嗱，呢度就係東門貿易百貨廣場同埋九龍城廣場入邊就係東門步行街啦。過一條馬路就到呢間柏錦酒店啦，係咪好近啊？如果行東門步行街真係好方便，一條馬路搞掂。嗱，呢度東門啦，東門步行街咯。咁啊就呢度柏錦，隔離啊橙果酒店，千祈唔好 book 啊，好鬼差。咁啊過馬路就喺呢度過，呢條行人路呢度過去幾近間酒店。大家好啊，我係住家南啊，今日又嚟東門玩，咁啊一早 book 咗依間橙果酒店，咁啊朝頭早12點鐘去睇一睇啲房，問佢可唔可以睇一睇啲房，佢負負氣氣咁樣又話唔得，跟住我話咁幾點鐘有得睇啊？2點啊？咁我話唔使啊，我取消啊，咁啊喺度揾酒店啦，見到隔離有一間柏錦酒店集團式嘅。咁啊過去問下啦，櫃台服務員招呼又好，跟住話帶我上去睇一睇啲房先。咁啊我上去睇 OK 喎，我現場 book 嘅就唔喺攜程 book 嘅。佢話俾個優惠價我睇過平過攜程。咁啊222蚊一晚，咁啊送埋2份早餐俾我添。我上網睇個攜程book 佢都要240幾蚊一晚，冇早餐包。因為我慣咗咧，如果間酒店我未住過咧，通常我 book 咗之後咧都會現場睇咗房先 OK 啦，咁我先 check in 嘅。因為如果 check in 咗咧，你唔滿意咧就冇得取消噶啦。咁啊慣咗睇完房啦，跟住就登記啦，咁就 OK 啦嘛。食早餐嘅位置就喺大堂呢度啦。如果平日一個人都要30蚊，我睇佢呢度咧有咖啡飲，有茶，另外我呢啲冰嚟嘅，嗰啲飲凍飲加冰嗰啲，呢部咖啡機有晒啲奶啊、糖、紙杯啊，仲有爆谷食啊。隔離就係食早餐嘅位置啦，有幾張台喺度。都闊落，坐得幾舒服。咁啊，聽日要食早餐先再影俾你睇。呢個就係擺嗰啲食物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另外咧，佢仲有洗衣機嘅，佢唔係洗衣房，佢嗰個洗衣機就擺咗喺出邊呢度。食早餐出邊呢度露天嘅。呢度聽日可以喺度食早餐，咁啊洗衣機就喺度啦，咁啊有需要都可以喺度洗下衫，不過我好少用呢啲咁嘅洗衫。咁啊全棟樓都係佢哋噶啦，1至9樓，我就住9樓。咁啊上到去咧，我見有間房開咗咧，我就行入去影一影俾你哋睇啦，因為我問過啲服務員嘅，可以入去影。呢隻咧就貴少少，佢話呢隻係雙床房啊，貴少少，咁啊大好多，咁啊自己上網 check 下啦。不過就貴啲，我哋住嗰間咧就平啲。我就 book 精緻大床房，不過 upgrade 咗咧1級就雅致大床房，俾個優惠價我。咁啊我睇過房噶啦。我覺得 OK， 咁啊而家入房開箱睇睇啦。咦，住家菜開唔到啊？得啦，開到門啦。一入房間咧，地方就唔係好大噶啦。我諗啊200尺左右啦。一開門就係呢個洗手間啦。咁啊有乾濕分離，啲毛巾雪白乾淨，個馬桶都好新淨。
嗰個洗手盤又係雪白嘅冇漬。咁啊，另外啲牙膏牙刷啦，全部啲用品一應俱全㗎啦。有兩個玻璃杯朗口嘅，有支洗手液。咁啊，沖涼個位夠大，有埋護髮素啊、洗頭水、沖涼液、護髮素、洗頭水、沖涼液，佢都係全部都係用自家品牌㗎啦。毛巾都係印晒去個集團㗎啦，因為呢間集團都喺中國都好多分店啊，全部啲嘢都印晒嗰啲 logo 啊。我一入嚟覺得都好舒服，間房都好新淨。唯一一個缺點咧就係細咗少少，不過喺東門區嗰啲酒店全部都係如果200零蚊係咁上下㗎啦。咁啊，有個窗，不過好細個窗。另外張床1.5米，望落去都舒服。啲床褥嗰啲床單啊、枕頭有4個。而家200零蚊，好少俾4個枕頭你㗎啦。另外有2支水，仲有嗰啲茶包啊、拖鞋、紙拖鞋都係用翻佢哋品牌印晒品牌個名嘅。冷氣都新淨。咁啊，窗望出去咧就冇景㗎啦，見到啲出邊啲大廈㗎啦，所以開窗睇都冇乜用啊。咁啊，望過啲周圍啲呢啲插頭啊，有3腳插啊嚇，可以用香港啲3腳插。咁啊，見到啲枕頭啦，雪白，佢啲設施都好新淨。睇過啲床單 OK， 啲牆都冇乜漬。咁啊，另外有個企身嘅鏡，電視機隔離又係有2個插頭。咁啊，茶包啦，茶包熱水壺有啦，2個水杯，2支水，仲有櫃桶入邊咧電蚊香，呢個風筒，設備都齊㗎啦。掛衫嘅呢度，掛衫呢塊就鏡啦。拖鞋又係自家品牌，寫住拍緊。個電視咧就睇唔到無線㗎啦，全部都係啲大陸台。咁啊，睇電影咧，我問過就冇 VIP 嘅，所以如果睇電影要俾錢。咁啊，都有啲免費電視睇嘅，我開過嚟睇，都算多嘅，多過啲電視劇啊、免費電影啊，不過舊啲啦。房就睇完啦，落去食少宵夜。我行過去向西村10分鐘到啦，去塔斯丁中國漢堡啊，食漢堡包。呢間中國漢堡我都食過好多次啊！嗰陣時去自駕遊咧，好多地方我都食過。16個幾，我喺團購買一個套餐，有乜嘢啊？有炸雞腿，呢個雞翼尖啊，呢個麻辣雞翼尖，一個包，一杯嘢飲，食少少嘢，16個幾。中國漢堡好多分店喎，但喺深圳咧就好少喎，好少見到。我就覺得好食過麥當勞啦。跟住喺西村行咗一陣，翻去東門大家樂食個雙人餐，79蚊，79蚊個雙人餐，有呢個海南雞飯一份，有飯有嘢飲，一個就另外一個黑醋叉燒套餐啊，有個雞油飯，有杯嘢飲。食完飯咧就返酒店啦，
夜晚就嗌咗杯茶飲返酒店。有機械人送餐啊！咁啊，今晚係咁多啦，瞓醒咧，聽日影埋個早餐俾你睇下先。瞓咗一晚啦，而家就落去餐廳食早餐，睇下有咩食先。琴晚都瞓得舒服，張床褥都 OK。咁啊，食早餐有兩款粥，白粥、南瓜粥，仲有呢啲葉菜。食粥有配料，醃青瓜。沙律有3款，有牛奶隔離嗰啲黃色唔知乜嘢，豆漿、橙汁、雞蛋啊、番薯粟米啊，呢啲咩啊？唔知咩丸啊，有啲菜啊、腸粉、炒河粉。油炸鬼、炸饅頭，仲有啲麵包，有麵包2款，仲有蒸籠蒸包4款，有幾款蒸包。呢個蒸牛肉啊，生果有3款，西瓜、哈密瓜。咁啊！依間酒店啲早餐，我覺得都 OK， 乾淨企理。總結啦，住咗一晚舒服，價錢合理，地點優越。我住嘉南就覺得住得過啦。咁啊，呢條片係咁多啦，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